歡迎嚟到唔專業嘅開箱時間啊！今日見到我哋眼前嘅咧就係 Rare Bay Gap Battle 入面嘅魔龍勇者，咁啊見到係大獎嘅魔龍勇者啦，咁啊今次就十分之感謝爆旋一格去幫手運翻返嚟啦，咁啊辛苦晒佢哋啦，係啦，咁咧就可以望下佢係飛俠啦，咁啊呢個係日版嚟嘅，咁啊所以就要麻煩佢哋幫手啦，咁啊今次嘅魔龍勇者啊大獎啊 G470嘅 I。咁啊，個飛俠咧就同你講話，其實個面咧就等同我哋嘅 CX 嗰隻長龍勇者一模一樣嘅個攻擊環。咁啊，三枚嘅大型 up 排印啦，咁有 down force 嘅設計啦，咁啊有金屬塗層，咁啊令到個性能 up 嘅。咁啊重點就係個 Assist Blade G 環，咁啊2點極厚嘅重量級，而且有含有金屬嘅 pass 啊，咁啊彈走對手嘅性能大幅上升嘅設計係啦。咁我個飛俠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咁啊本體就喺我面前啦。咁啊，首先，哇，佢係超靚啦，佢係 Cobalt Doreku 嗰隻顏色啦，即係龍宮嘅藍龍嘅配色啊，咁啊十分之型啦。咁然後咁當然使用者唔係龍宮嘅，我知道大家已經係啦望到個漫畫啦。當我出咗條片嘅時候，咁但係嘅配色咧係十分之龍宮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重點講下攻擊環先啦。咁啊，同長龍勇者係一模一樣嘅，咁啊。深藍色嘅配色啦，咁然後就呢度有少少黑色嘅撞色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其實因為成隻嘅重點都淨係得 G 環嘅啫，係啦。咁啊，哇 G 環就係2枚超大型嘅金屬印喺側面啦。咁然後佢呢個位置係留空嘅，就唔係實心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個重量一定係比我哋嘅 H 環更重啦。但係咧有少少嘅可惜嘅就係佢唔係實色膠。因為透明色膠咧，始終嗰個耐用性都係會爭少少咁，但係今次隻機就淨係得呢個 G 環係十分之可以殺肉咁取捨嚟使用嘅。咁啊，大家回想翻啦，已經係去到第4代嘅 Rare Bay Gap Battle 面嘅大獎啦。咁第一隻藍龍有攻擊環啦，咁第二隻長空天馬咁啊有攻擊環啦，咁第三隻戰神雷動咁啊得個 chip 有用啦比較。咁去到第4隻殺肉嘅時候咧，就變咗得個 assist 環比較有用啦，係啦，咁啊好，極速講完啊，最重要嘅度高磅重，好啦，咁啊首先有塗層嘅勇者，咦，我回想翻同普通冇塗層嘅係差唔多嘅啫。係啦，咁啊紋章佢係普通紋章嚟嘅，並不是金屬。1.7係咯，接近呢啲數值啦。然後重點，我哋嘅 G 環係幾多咧？11.47啊，咁啊，哇，11.5 gram 喎，差唔多，都幾犀利。咁啊，跟住就係啦，佢470啦，大家都好少用到嘅嘢。6.36。咁最尾就係龍王閃擊嗰粒 I 族，好2.46嘅，咁啊都着兩組裝全隻去磅下重啦。咁啊，首先係全隻攻擊環咁樣連埋個 G 環，44.15啊，咁已經係等於一隻象嘅160H 嘅重量啦。係啦，咁跟住連埋470I 原隻。哇，接近53 gram 啊！咁但係嗱，老實講，大家見到呢個配置470I 啦，咁知道 I 族係絕對係1擊㗎啦，咁所以咧隻機基本上係零持久力嘅。咁但係咧，可能呢度嘥少少時間同大家研究下啦。咁首先最常用嘅 H 環同埋而家手執嘅 G 環，咁啊 H 環係幾多咧？係7.89係啦，咁啊再上多次磅啦，呢個 G 環係啦，接近11.5嘅，咁啊，哇又嚟多次7.9同埋11.5，咁接近啦，接近重咗4 gram 啦，淨係個攻擊環，個 assist 環，咁但係可以望到咧，其實佢因為太厚啦，咁所以個重心又會再高咗啦。咁我哋研究所都着量研究下啦，我卡晒成個位置。
咁啊約莫 H 環係有8.4左右嘅厚度嘅，即係我冇夾到好實啦，8.4左右。咁然後 CX 另一個必用嘅零件 W 環啦，咁佢同 H 環係差唔多重量嘅，爭少少啦。咁但係佢圓咕碌好多啦，咁就所以大家會攞嚟做擺喺 CX 天馬嗰度做手機啦，係啦。咁我又再度一度啦。好，咁天馬專用嘅 W 環咧就係接近13mm 嘅，係啦。咁然後我哋嘅超重嘅 G 環，我盡量睇可唔可以攞到個位置，因為佢要去到個 lock 位先啱嘅。呢個高度加埋個 lock 位，係啦。咁我冇夾到實嘅，咁接近係14mm 嘅，係咪啊？因為佢呢個位置都比較難去拿捏到，攞到啦，係啦。而家我右邊呢個位置咧係對住鎖輪盤嗰個位，咁左邊就係對住上呢個漿嘅位置，咁啊接近14mm 嘅，係啦。咁啊可以見到啦，咁佢哋幾個嘅分別啦。咁如果同呢個 W 環再對咧，基本上都係見到高咗一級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用呢個 G 環，冇錯，重量係會大大提升，咁但係你嘅重心又會高咗。咁但係咧，我想喺呢個測試之前咧，咁老實講，我就唔會攞呢個勇者面去測試嘅。咁如果大家見到橢圓形嘅機，第一時間咁梗係諗起呢個獨角啦，或者係呢個邪神啦，咁啊十分之有趣啦。如果你係橢圓形嘅設計，咁哇，我基本上將兩個最重嘅金屬點對住佢嘅斜角咁樣裝上嚟咧，咁就呢隻戰神三極、戰神極變係啦，要符合翻大家嘅口味啊！而家啲譯名係啦，戰神三極、戰神極變係啦，我都係咁啊！原值嘅重量就係48.39 gram 係啦。咁啊，我本身一攞到呢個魔龍勇者嘅時候咧，就第一時間已經好想將個 G 環擺落去呢個獨角嗰度噶啦，因為我覺得係應該幾好玩嘅。咁啊，睇下要裝邊個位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簡簡單單嘅開箱啦。咁我轉頭都會測試一下俾大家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太有興趣啦，就會將呢個 G 環擺喺個獨角嗰度測試俾大家睇下。如果佢再重多呢個接近4 gram 嘅重量，獨角會有啲咩變化咧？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去測試下，睇下佢係咪真係打擊力強咗好多先。好啦，咁啊，見到對戰本上面啦，就有我嘅獨角三極嘅 G 環戰神章嘅150嘅 LR 嚟嘅。咁啊，本身我係教緊呢個攻擊嘅模式啦，咁但係就唔係轉得話太直。咁啊，而家暫時就轉咗做呢個平衡模式。咁啊，金屬係對住佢嘅角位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暫時我呢個係轉出嚟最直啦。咁啊，用呢個模式去測試啦。咁因為今次就唔係平時開箱嘅原裝機測試啦。咁啊，徇眾要求，咁我都整一隻 Pegasus Blaster 嘅帝王章 W 環嘅960嘅 H， 咁同埋好常見嘅波波沙啦，咁啊鯊魚嘅160嘅 NR 嚟嘅。咁啊，有贏有輸就一定會發生㗎啦。咁啊，就測試下俾大家睇。咁啊，打到贏為止。咁啊，然後就完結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呢個對戰測試啦。會成功打停咗呢個 Team H， 咁啊試多鋪先。Extreme， 哇 ！Team 被 Extreme finish 喎，咁啊，跟住就係下一隻波波沙。好，咁跟住就係160嘅波波沙 NR 軸心。
贏咗 spin finish 咁啊，將呢個波波沙推停咗，唔緊要，我哋嚟多鋪上山啦，你都上山啦，哇，係 over finish 之後，仲要喺呢個窿度飛咗出去，咁啊，喂，測試完畢啊，咁啊過去講幾句感想先。好啦，鏡頭一轉又翻嚟呢度啦，咁啊講下頭先嗰幾場嘅感想啦，同埋俾大家望下個戰績啦，係啦，而家係150嘅 LR 嚟嘅，咁啊見到個 G 環啦，因為透明膠啦，咁已經打到起白啦，咁係十分之合理嘅，咁唔知佢嘅壽命可以玩到幾耐啦？咁因為暫時我而家係用緊呢個平衡模式嘅調嚟調去啦，咁大家知道玩 CX 機基本上你裝入去轉一下唔直，你要拆翻出嚟，再重複以上嘅動作，去到直為止。咁可能呢一刻呢個打擊點並不是最強，咁但係暫時係調得最直係呢個係啦，呢個設定，咁所以就用呢個設定去測試俾大家睇。咁啊，因為都係頭先咁講啦，見到 G 環第一件事就係想擺喺獨角或者擺喺邪神度，因為大家都係橢圓形嘅機，咁我相信 G 環擺喺橢圓形嘅機應該可以發揮到佢最大嘅效益啦，叫做係啦。咁但係嚴格嚟睇咧，呢個位置咧嗰嚿膠係會突咗出嚟嘅。咁睇下會唔會就係因為咁咧？好快打到啲膠爛啦。咁或者睇下我到時再調一調啦，可唔可以將呢個金屬嘅位置擺翻喺呢個位啦？咁睇下會唔會係啦？唔好爛得咁快啦，希望係啦。咁啊頭先就打幾場啦，咁有一場就打停咗呢個環境機啦，天馬轟烈戰神章嘅 W 環960H 嚟嘅。咁啊〜我就好少玩 CX 天馬嘅，咁呢隻係由第一隻入手到而家，見到啲漆都冇話甩得好勁，基本上真係好少玩㗎嘛，因為太環境機啦，我好少玩咁，但係都成功打停咗佢，咁有啲喜出望外啦，因為重心太高啦。如果你睇下嘅話，係啦，咁啊，因為本身配緊 W 環啦，可能就會比佢高少少啦，咁變相基本上可能係 Assist Blade 嘅碰撞啊，你睇下金屬嘅撞擊係接近冇嘅，因為睇下。要好斜先會撞到佢咯，如果平撞嘅話，基本上係金屬係撞唔到金屬嘅，係啦，咁幾有趣喎呢個 G 環。咁啊，然後好常見嘅鯊魚嘅 NR 啦，咁嚴格嚟講，如果鬥轉咧，一定係唔夠隻鯊魚轉㗎。咁用呢啲設定都係搏擊飛啊，或者係極限或者打爆啦，即係好少話贏持久啦。咁但係頭先有一下大爆炸完之後，咁可以推停到佢，都有少少意想不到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以上就係呢個魔龍勇者嘅開箱啦，係啦，咁佢嘅殘骸就喺度嘅，係啦，咁啊已經殺肉攞咗個 G 環嚟玩啦。咁如果大家抽到時攞得到嘅話，咁會唔會話擺喺啲咩機度咧？會唔會話哇再擺喺隻天馬度勁重咧？咁但係天馬又會唔會話打都係 W 環防守會好啲咧？咁啊，定係？大家加入呢個獨角 G 環嘅流派，咁啊玩下呢個有趣嘅設定啦，咁啊變咗隻肥毒，咁啊衝出去撞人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啊好少可就開箱啲限定商品啦，咁啊係啦，第一次咁樣俾大家睇，咁我都幾中意隻魔龍勇者嗰個面嘅，係十分之漂亮嘅，咁啊 G 環就冇辦法啦，因為一直都好想擺喺獨角嗰度，一出嘅時候已經好想擺喺嗰度，咁啊〜拍咗個開箱少少感想俾大家睇下，係啦，咁啊中意就like 下啦 ，share 下，留言下啦，咁啊繼續努力 Rare Bay Gap Battle，咁啊下次開箱再見，拜拜。